咁 anniversary 啊、date night 啊，幾時都可以食刀菇咯，而家。係啊，以後出街淨係食刀菇咯。正啊嘛！可唔可以啊？兩個醬都唔得啊！可以啊。我哋啱啱出咗個黑松露嘅 series 啊，又 fun 又 fancy，大家睇下。如果出去 dating，你會 prefer fun 定係 fancy 咧？分都係分。都係 fun。係分 fancy 分咗之後先 fancy。我最中意吃分多啲嘅。我就都係最分餐。邊個 pizza 你哋會中意多啲啊？我最中意係呢個 Hammer Ham 嘅 pizza，好好食啊呢個。我最中意嗰個雞翼嗰個。平時我都係食開呢一個，每個月都會食到 roll 一次嘅。我自己都 Papa Ham 多啲嘅，因為佢個味又突出啲啦，同埋又可以配啲汽水又得，酒又得咁樣咯。你哋會俾幾多分啊？呢一個120分咯，我覺得呢個。120分，一定係120分咯。9分。 9分。多謝你哋今日嚟到，多謝晒你今日嚟到，多謝晒你哋，thank you。